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無所事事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好凍啊，得9度啫，應該係今年2022年最凍嘅一日啊！因為得返10幾日就到下一年2023年啦。咁凍又就嚟聖誕節，咁我就同大家一齊開一個森林家族聖誕 party 啦！耶！哇，唔得，好阻頂啊！件褸要除咗佢先。係啊！哇！除咗件褸舒服晒，雖然好凍。話咗今日係開一個森林家族嘅聖誕 party 啦，咁今日開箱嘅全部都係關聖誕節事嘅森林家族啦。咁打頭陣就有呢一盒，哇，好勁啊！呢一個係日本官網限定嘅，係今年出嘅純屋兄妹同埋聖誕節嘅旅館。好啦喎，第二盒就係呢個，遮住咗先。呢一個郵差叔叔送信，純屬迅速送出。唔係啊，佢唔係郵差叔叔嚟㗎，佢係純屋阿媽嚟㗎。其實純屋阿媽同佢一架送貨嘅電單車。咁跟住呢，就有呢一個純屋家族。跟住呢一盒好靚嘅係白色聖誕套裝，咁呢幾樣嘢呢，就係喺呢個日本森林家族嘅官網度買嘅啦。咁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啦，同埋呢大盒呢，就係日本限定，即係官網限定嘅啫。咁買滿3000N 呢，就會送一個，噔噔。佢就係呢一個聖誕限定嘅聖誕 BB， 佢呢個係松鼠仔嚟嘅。好啦，咁除咗呢幾盒之外呢，咁呢攞走呢個先。咁之前呢，我仲喺一間舊嘅玩具店買咗2盒絕版嘅森林家族，都係聖誕節嘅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呢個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呢一盒先啦。呢一盒係2012年出品嘅朱古力兔的開心聖誕。咁2012年，而家2022年，即係10年前㗎啦。呢一個，咁我買翻嚟，佢係2手嘅，但係我唔知道佢有冇開過。咁我哋而家開嚟睇下啦。佢首先有呢個剝咗出嚟先，朱古力兔，但係佢個鼻有少少甩咗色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都好靚女啊。跟住有棵聖誕樹，有個兔仔雪人。有間好細間嘅森林家族屋啦，應該係聖誕禮物嚟嘅。咁仲有架車啦，仲有個兔仔。哎呀！咁呢度仲有啲裝飾聖誕樹嘅裝飾啦，仲有個放喺聖誕樹最高嘅星星。試下擺落去先，哇，好靚！跟住仲有啲聖誕禮物盒啦，仲有可以裝飾嘅，即係可以黐喺間屋度嘅裝飾品咯。咁我哋唔接呢個住啦，我哋試下拆晒呢個先，擺落聖誕樹嗰度。
咁佢聖誕樹上面呢，就有啲窿俾你插呢啲裝飾啦。哎呀！嘿，不能。可以留返一粒係放喺雪人度啊！跟住落嚟呢，呢一盒呢都係絕版嘅，但係呢我就 check 唔到究竟係幾多年出㗎啦呢個。咁呢一個呢就係小綿羊着咗聖誕衫啦，佢係小朋友嚟嘅，跟住仲有扮呢一個聖誕鹿嘅。再嚟一盒係馴鹿家族，係上年2021年出嘅。咁呢一個就唔係話係聖誕限定嚟嘅，咁但係馴鹿啊嘛，都係聖誕節會出現嘅角色啦。首先就有馴鹿爸爸，跟住就馴鹿媽媽。咁大人呢？個角呢就係會硬淨啲嘅，咁佢就用咗膠嚟做咗個角嘅個鹿角啊。咁之後就有馴鹿 BB 啦，呢個係妹妹嚟嘅，着咗綠色嘅裙，扮聖誕樹。咁 BB 嗰個角呢未生出嚟噶嘛，咁所以呢都唔係膠嚟嘅，即係冇咁硬嘅。咁呢個都係馴鹿 BB 戴咗聖誕帽。跟住仲有一架呢啲叫雪橇車，係咪啊？但係雪橇係狗嚟嘅喎，哎呀跌晒添，應該係叫雪橇車嘅呢啲係。咁 BB 就坐咗上去啦，跟住要揾一個大人出嚟拉住架車喺雪地上面行嘅。好啦，跟住有呢一個上年2021年11月出嘅白色聖誕套裝。咁佢呢一個呢，就有兩隻貓啦。都有帽戴嘅喎，好得意啊！綠色同埋紅色，哎呀，冧咗添。跟住仲有3隻波斯貓 BB、天使 BB， 2隻白色，1隻灰色，係天使貓 BB。咁呢，佢哋有個 accessory 揸住嘅，就一個揸住喇叭，佢其實揸唔到嘅喎。咁樣啦，睇唔睇到？咁另一個呢，就係有個星星棒。咁呢一 set 呢，棵聖誕樹因為白色聖誕啊嘛，咁所以呢棵聖誕樹呢就係有雪嘅。咁仲有粒。
仲有一粒金色星星。咁其他嗰啲裝飾咧，我就唔拆啦，因為咧佢係黐住咗喺後邊嘅呢一個級索。咁呢一個就全部都係金色咯，之前嗰個有金色同埋銀色嘅。咁其實我都可以喺之後先拆啦，可以用翻呢一個嘅插落呢一棵聖誕樹都得噶嘛。其實棵聖誕樹係一樣嘅，無論高度啦，個盤個顏色有啲唔同嘅。呢個係磚紅色，呢個就啡色咁樣。跟住棵聖誕樹就呢一個鮮啲嘅，咁呢一個就會真係聖誕樹，即係真實聖誕樹嘅顏色啲啦。呢一個就卡通啲咁樣咯。咁仲有呢個咩嚟啊？聖詩，即係佢哋兩隻貓喺度唱聖詩，因為要聖誕樹。唔係呢首唔係聖詩，係啦，呢個就呢一 set 就係咁多啦。跟住插埋呢一粒仔啦。呢一個係非賣品嚟㗎，係買滿先會送㗎咋。咁跟住就有呢一盒純鹿媽咪同埋佢架送貨電單車，咁呢一個都係今年出嘅。咁今年咧都有出一個聖誕節嘅 set 嘅，咁唔知點解我冇買到。咁頭先貓嗰個咧就係上年出㗎啦。咁跟住2020年咧都仲有一個聖誕老人嘅，獅子聖誕老人嘅。咁但係我都係未買嘅，因為嗰個唔係限定啊，即係佢係聖誕節版本，但係佢唔係限定，所以咧可以唔使咁急買。呢一個咧就係日本官網限定，即係官網先有得買嘅，所以呢一個咧喺呢一個玩具反斗城啊、AEON啊各大玩具店係冇得買嘅，要喺官網先有得買嘅。咁有純鹿媽咪啦，着咗郵差衫嘅，跟住咧佢呢一個係一個玫瑰花嚟嘅，頂帽呢一個。咁呢一 set 咧就唔算太多配件，咁有架車啦，佢嘅電單車啦，咁後邊係送貨，所以係開得㗎啦。咁仲有兩個禮物啦，真係唔算太多嘢。呢一架粉紅色車啦。仲有個紅 BB， 仲有一啲紙製品，就係聖誕盒同埋聖誕卡嘅。好，要清一清台啦，因為重頭戲嚟啦。我哋攞個另一個箱嚟墊住啦，重頭戲嚟啦，就係呢一盒純鹿兄妹同埋聖誕旅館。咁呢個呢又係今年出㗎啦，同埋都係日本官網限定嚟嘅，淨係官網先有得賣嘅啫。咁其實咧呢一間屋咧嘅前身咧就係2003年出嘅湖畔別墅嚟嘅，即係嗰個有天藍色屋頂啦。呢度我會擺幅圖喺度嘅，天藍色屋頂啦，奶黃色牆身同埋白色門窗咁樣樣嘅。咁今次咧呢一個限定就換咗個顏色啦，咁同埋個顏色都好特別㗎。咁呢一個 set 就有純鹿兄妹同埋啲家私，仲有棵聖誕樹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嚟開呢個啦。
實物間屋都真係幾靚嘅喎。點解我會話個顏色係特別呢？咁佢個屋頂啦，佢係啡色得嚟呢，係有少少好似帶銀色嘅感覺嘅。咁個牆身呢，又唔係啡色嚟嘅喎，有少少粉粉地嘅色咁樣咯。跟住再配呢一個牆身，有一個湖水綠嘅牆身，再配個地板呢，就係深啡色地板嚟嘅。咁入邊呢，仲有個暖爐，有個暖爐位嘅，仲有綠色嘅門啦。咁最令人驚豔就係咩呢？就係呢啲窗門啊！佢係仿製咗嗰啲彩色玻璃啊，因為其實咧而家森林家族出嗰啲屋咧，嗰啲窗咧就係窗咯，個窗就係得一個窿咯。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咧係會有塊膠片喺度嘅，同埋都會有呢個，睇唔睇到？睇唔到呢一個，我哋睇翻道門啦。係啦，會有顏色啦。同埋做得都幾精緻嘅，呢個都有個窗。咁我哋拆埋其他嘅配件啦。頭先咧拍下咧冇電要叉電啦個相機，咁跟住我一路拆啲配件出嚟嘅時候咧，一路拆一路哇哇聲。咁首先砌嗰啲好簡單嘅配件先啦，有樓梯一條啦，樓梯喺度嘅。跟住咧就有個欄杆，欄杆喺呢度。跟住咧有一個門牌啊，但係咧我頭有2張貼紙嘅，跟住頭先咧我太心急，跟住黐一張貼紙倒轉咗嚟黐啦，跟住想搣翻出嚟嘅時候已經搣爛咗，所以而家係得一邊貼紙。好慘啊！呢個就勾呢度嘅，咁跟住就有張台啦。張台咧就有啲特別嘅，因為平時咧可能成張都係啡色啦，今次就係啡色面、白色台腳，跟住中間仲有啲雕花嘅，唔知睇唔睇到啦？擺喺度先。咁有2張床啦，好靚嘅。今次有呢一個藍色格仔同埋紅色格仔，仲有呢啲 lace 邊嘅。因為平時嗰啲森林家族嗰啲床呢，係得一張被嘅咋，咁佢呢一個係咁樣嘅，已經好好㗎啦。床好似係擺上邊，跟住就有 sofa， 一張雙人 sofa。同埋一張單人嘅 sofa， 呢個好驚豔嘅，唔知係咪我見得少啦？因為咧佢呢個 sofa 咧係可以後邊有個架啦，佢可以俾你自己換其他布落去咯，即係可以包其他唔同嘅布落去，跟住摺翻住，咁就可以換唔同嘅 sofa 套啦，真係好一絲不苟啊！呢個。仲有個 cushion， 咁 sofa 就放喺下邊嘅。咁仲有純屋兩兄妹啦。擺咗喺度先。
又係聖誕樹啦。咁今次呢一棵聖誕樹呢，就係粉色啲嘅，我覺得係，同埋係個盤就係白色盤啦。跟住呢，今次啲裝飾呢，就係香檳金色加呢一個珠光粉紅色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係靚啲嘅，即係比起呢一棵。大家覺得邊棵靚啲呢？3棵聖誕樹之中，咁個聖誕樹擺喺度啦。咁仲有少少茶點嘅，因為呢個係旅館嚟㗎嘛，咁所以有茶點。有個藍色嘅盤啦，跟住有個冬甩，好難睇，咁細個，跟住仲有個 cupcake， 對到焦，跟住仲有茶杯對焦，同埋茶壺嘅。咁我放喺張台度咯。咁就咁先啦。